絲港行出嚟，JR 行出嚟個商場啊，都幾靚。買完飛就去4個字後有船，但係條隊咁長，點解咧？單車後面排隊。吹風吹咗4個字，隻船終於到啦！沿船過嚟，呢邊就係塘戶場外市場，而家就去塘戶場外市場睇下會唔會有雞泡食先。OK， 前邊就係啦，塘戶市場。呢個劣評如潮嘅塘戶市場，食雞泡魚，食雞泡魚。好，睇下差唔差啦。先，雞泡魚刺身，雞泡魚刺身1300，我梗係試啦，就食呢個啦，而家。好似話唔差噶嘛，你哋可以，仲有呢個咧，千五結束嗰個咩8-5英嗰個河豚肉餅啊，100英壽司你唔試啊？可以，我唔知做乜鬼啊，好犀利啊！哇！我又係壽司喎，點解咁出名嘅呢間？點解呢間冇人嘅？嗰間咁多人嘅咧？完全搞唔通喎！喂，你唔懂事啊？1000英雞泡魚刺身、海膽，哇！呢雞泡魚嘅內臟啊，應該係。仔本來食呢隻雞腿得唔到㗎，係雞腿。好，差唔多行咗一半啦。呢邊台係好多壽司夾，跟住呢度咧，呢度唔知，呢度唔知係飲湯嘅。呢個係咩湯啊？最多人排嗰間咯，哇！海膽300咁平，我睇完喎。海膽300食屎喎！海膽300咪好似咩好似食嗰嚿屎喺個口度嗰啲咯，死硬嘅喎，死硬。好噶啦，食完1000英嘅雞泡魚都真係幾好食喎。跟住咧又要排隊搭翻船出去啦。睇過，原來叫關門海峽啊！原來呢個叫關門海峽。